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紅姐啊！今晚食咩呢？炒飯，揚州炒飯，2隻雞蛋，2條臘腸，蒸熟咗先正炒佢，蒸熟咗啊！一陣就佢先，攪一攪佢先。嗱，有佢隻雪過啲細蝦，啲細蝦我雪過晒啊，搣嗰啲肉出嚟。咁咪要嚟揚州炒飯啦！準備好晒嗰啲蝦，切到一碌碌，好似我咁講嘢好蝦碌，成日都蝦碌啊！我講嘢，切好晒嗱，依家準備炒啦。呢啲葱要嚟炒飯，呢啲蒜要嚟炒蝦碌。首先咧，煎一樣嘢蛋先。呢啲咧炒完飯咧就拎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開始撈嗰隻蝦先，去少少豉油撈佢，胡椒粉，少少油，咁咪撈過佢，嗱，撈過佢，啲蝦唔係一碌碌嘅，好似我講啦，講嘢好蝦碌係咪咧？好啦，就切咗，咁咪發咗2隻蛋先，嗱，人哋炒飯咧咁樣淋落去，我唔係，我要煎咧佢先，整碎先炒落去。少少油嘅，少少油發温落啲油。煎啲蛋先，倒啲蛋落去，OK 啦，咁 OK 啦，不如。雞蛋粒粒，炒香呢啲臘腸，我蒸熟咗先炒個費事好難熟噶。少少油啦，會有油出嘅。好，係啊 OK 啦，又不了啦。嘿，咁樣整落去，好多油啊！佢一陣炒蝦唔使落油啊！喂，點啊？炒蝦啦，炒蝦落啲蒜落去。炒好晒，拎開佢先。
有油啦，你跌咗油嗰度。好得啦，咁咪拎啲蝦碌落去煎啦。好啲咁啲燒酒落去，好啲咁啲。嗱，滗埋落去嗰啲臘腸嗰度。哎呀，嗰隻嘢好難滗啊！咁樣啦，好掂啊！又唔使洗鑊嘅喎，落油。食開先，落油。嗱，炒飯要落葱。落個葱炒飯好香啊！幾香！哇！好啦，落飯啦，跟住啊，落啲飯啦。跟住落啲咩咧？嗱，落啲糖落去炒飯好好食嘅，揼勻佢，落糖係啦，咁樣啦。又要落少少雞粉啦，落少少雞粉就帶嘢好好味嘅喎。嗱，少少半羹，咁咪炒勻佢啦。咪差唔多咧，差唔多噶啦。哇！飯咪少，餸咪多。飯咪少，餸咪多。咁咧，落雞蛋啦，落去啦，雞蛋。哇！嚟啦，落埋呢啲啦，蝦碌啦，臘腸。嗱，OK 啦，OK 嗰陣時咧，瀨一圈豉油落去，好 OK，係靚過嚟啊！係啊，係咪靚過嚟咧？仲要加啲葱落去，嗱，加啲葱花落去啊！好啦，咁咪兜勻佢。準備起鑊，哇！大碟啊！哇！咁就 OK 啦，揚州炒飯啦，臘腸蝦碌雞蛋，謝謝觀看，謝謝。Nice.